好，大家好。嗱，咁咧之前有位師兄咧就話想睇呢一個高仿版廠長版嘅東立外藏版嘅電影少女咁想睇下嗰個質素點樣咁當然啦，呢啲支持正版啦，呢啲翻版就盡量唔好買啦咁我純粹開嚟睇下。嗱，咁就9本，咁個盒咧都幾靚嘅，清晰。好，咁就睇下先。第7期、第8期、第9期嗱，其實睇我唔知，我冇原版啦，我唔知道嗰個本身嗰個書個封面係咪本身係咁樣我比較唔到。不過你問我呢個質素，我就覺得麻麻地咯，好似即係整好似唔靚唔清晰我唔知道佢原裝係咪咁樣唔緊要啦。好，我哋睇一睇先，攞本第1期，好開心。嗱，如果我自己買呢，我就接受唔到嘅咩啫？呢度哇咁唔靚，佢個封係啲字好厚好硬。嗱，咁就有封條。嗱，呢個係好唔靚嘅啫，摺都摺得唔靚，唔認真啦做事。有彩頁，啲紙都硬嘅，似 A4 紙。繁體啦因為始終你都係抄東立嘅。哇，仲有埋卡，估唔到喎。嗱，撇除咗嗰個呢個封套整得唔靚之外，啱啱睇過呢，我覺得個書嘅印刷係可以嘅，因為我相信之前嗰啲可能有啲係呢啲係出嘅時候可能係彩色啦、彩頁啦，所以佢印出嚟就變咗係咁樣啦。但係整體上呢，以呢一個價錢呢，係可以接受嘅。咁但係都係一句啦，支持正版啦除非你話可以買嚟研究下，或者儲多個版本嘅啫，否則都唔建議大家買嘅。但係你話佢個質素點呢？我覺得就抵咯，性價比高咯，咁嗱，使唔使開埋本最後嗰本開埋本 ending 啦，睇下又點樣？第9期。係啦，又係咁樣，好。
睇有冇贈品先嗱，一樣有彩頁，一樣 A4 size 繁體字，有 gift OK， 呢個我覺得加分啊！我冇諗過佢呢一個版本都有呢啲送翻俾你即係你呢個價錢有個書盒，仲有幾張卡，仲有幾本書，真係冇得輸。好嗱，最後 ending 就係咁樣嘅有冇啲咩特別嘢我唔知咁但係整體上呢，可以嘅。好。咁如果你撇除咗你唔係攞嚟儲，淨係諗住粗睇呢，OK 啊。好咁今日呢，開箱係咁多先廠長版東立電影少女外藏版有埋書盒嘅，咁係咁多啦。好多謝大家收看。